坐大定向我來揮手，嚇得我騰騰神也。喂喂哇，呢度係咪 Talk Talk Hello 熱線係啊？有咩可以幫到你入嚟坐一坐？歡迎大家嚟到 Talk Talk Hello Channel 第4集。大家好，我係 Ivy。大家好啊，我係 Gigi 啊。咁快又過咗一段時間啦。今日係4月2號。話說咧，我哋上個禮拜 Gigi 就講開，如果親人走咗之後，頭嗰7日好緊要。係啊，人生真係無常嘅。咁啱就係上個禮拜一，我姐姐就突然間走咗啦。咁 Ivy 你都講下你嘅感受係點樣？話一講感受就忍唔住咯。嗰日朝頭早突然間就收到個信息，就係話姐姐突然間好肚痛，跌倒喺地下，跟住上到十字車3分鐘之後就冇脈搏冇心跳，20分鐘，跟住搶救咗之後呢，仲有輕微嘅心跳，等到我哋屋企人齊人啦，咁佢先走，前後不過5個鐘。跟住我哋記得嗰日就去請師傅念經啦。係啊，我哋嗰日就即刻去，因為以我嘅學習嚟講，同埋以我相信嚟講呢，佢走咗之後呢，中陰身就會出咗嚟。咁係有7日俾我哋親人去幫佢。對於我家姐本身佢冇宗教嚟講呢，咁我覺得我一定要幫佢。佢走嗰下，我即刻講句：家姐跟住我走。跟住我其他家姐、阿媽，佢哋都愕然。你咁大膽，你講乜嘢啊？佢哋唔明我講乜嘢，因為其實喺我屋企人入邊咧，係得我一個係學南傳佛教，咁所以佢哋都覺得我係古古怪怪嘅，不嬲都。好彩就係你古古怪怪，所以我同你認識嘅時候咧，你就唔覺得我古怪。如果唔係咧，真係啲人以為我黐線。即係多謝你哋兩個嗰日，即係我話我要去佛寺，跟住你都同我一齊去。其實第一就係因為我同姐姐都一齊去過寺啦，另外一個原因就係我都想睇下佢有冇真係跟住你啦咁樣。其實去到佛寺啦，我都唔敢問你，但係我都真係好想知道佢有冇跟到我咧。有。我記得嗰日咧都好似仲有其他嘢喺度嘅，唔知點解。其實嗰個景象我見到姐姐喺度，因為我認識啦。其實其他人我都唔會特別講，不過而家因為我同你嘅關係，咁我覺得我真係會，同埋我去嘅原因都係因為我都想支持你咯，咁樣。同埋我知道我自己都雖然唔係話學咗好耐，都係一個好用心一步一步跟住佛陀嘅足印咁樣行。咁我都希望係支持之餘，我希望我自己修行嘅功德資糧，亦都可以係分享到俾姐姐，希望佢光啦咁。咁姐姐佢個狀態係點啊？如果我印象記得姐姐嗰陣時係咪隻腳係行得唔好啊？但係佢冇呢樣嘢。我開心啊！即係佢已經冇事。係啦，佢係好正常咁嘅。其實我嘅姐姐大約11歲嘅時候，因為一個手術嘅失誤，令到佢長短腳，佢就因為自卑心就唔肯返學。留喺屋企照顧妹妹，即係照顧我哋咯。跟住父母老咗之後，佢就嚟屋企睇住父母，我都好開心帶咗姐姐去寺，能夠真係親身去收功德。我記得姐姐喺昏迷嘅時候，我揸車趕返香港，我就叫我仔仔俾我同姐姐傾。雖然昏迷咗，我知佢聽到，我就同佢講：姐姐唔需要擔心，你好好休息。諗翻嗰陣時一齊去寺嗰度收嗰啲功德啊、放生啊、頭陀行啊、供真啊、供飯啊，諗翻啲開心嘢，唔需要擔心任何嘢，你就好好休息。我哋會照顧媽媽噶啦。等齊大家嚟齊嘅時候，咁佢就安然咁走。所以我聽到你話佢隻腳冇事，我真係好開心，好開心。佢離開肉身嘅時候，佢已經冇咗長短腳，我諗對佢嚟講係一個好開心嘅事咯。嗰日嘅過程裏邊，師傅誦經跟住我哋打坐，佢都已經越嚟越光，越嚟越光。繼而後尾我哋喺網上學習嗰陣時，我都感覺到佢好光。跟住去到29號噶啦，3月29號嗰日咧，我直頭係，咦，點解冇嘅？就係念經嗰陣時，我已經見唔到佢跟住你，反而有其他咯，即係有其他嘅眾生，但係就冇佢咯。咁我覺得佢應該就去咗令佢開心舒服嘅地方咯。咁同埋我哋喺呢幾日嘅過程裏邊啦，我哋大家都有網上學習啦，跟師傅，咁師傅都叫我哋分享，即係回向功德，分享功德俾佢啦，咁樣。其實亦都因為有地震嘅關係啦，我哋都請師傅佢哋經啊。我係覺得一來人生無常啦，第二就係話我覺得好好喎，好彩我認識咗呢樣嘢，如果唔係我根本都唔知道可以點樣幫到人。咁我係覺得原來我哋一班人嘅共念，再加住三寶老師帶住我哋咧，其實我哋真係可以做到好多，幫到自己或者自己身邊嘅離開咗嘅親人或者其他嘅眾生咯。坦白講，如果冇宗教嗰啲咧，即係佢哋可能就係
即係傷心一場啦，跟住可能喺屋企不停執嘢啊，不停喊啊，即係冇個依靠，即係冇一個可以做到嘅嘢，跟住殯儀話做乜就做乜。係啊，咁另外我就係話，當你個親人見到你咁嗰陣時，錯過咗佢嘅地方嘅時候，佢就會成日喺度咯。喺我以前未認識南傳佛教嗰陣時咧，其實就係話我哋人係屬於陽，佢哋屬於陰。但係當佢喺屋企見到你哋咁嗰陣時，佢都好心噏，佢又唔知點樣，或者你見到你哋唔順利嘅時候，你哋嗌聲係佢又幫唔到你，佢喺你間屋裏邊，唉咁樣。其實嗰啖陰氣係對我哋陽間嘅人嚟唔係咁好嘅，呢啲係喺我以前學習到嘅高人話俾我哋聽，咁我覺得 make sense 嘅喎，合理嘅喎，因為佢又幫唔到你，但係佢又要睇住你咁樣，佢又因為掛住或者你哋大家互相牽引，令到佢仲留喺度嗰陣時，佢又做唔到啲乜嘢嘢，其實佢又好慘，佢見到你咁樣，大家雙方都好慘。係因為溝通唔到啊嘛，咁另外我都知道個7日我就連續去佛寺度請師傅誦經回向俾佢啦，跟住師傅就話。親人走咗之後咧，就要睇翻本身佢自己生前種落嗰啲福報啦，淨係睇翻嗰度，其他佢乜都做唔到啦，因為佢哋已經走咗啦，佢哋冇得再收功德。咁另一方面，佢哋可以做乜咧？就係隨起我哋做嘅功德，隨起我哋做嘅善事，喺嗰個隨起度儲積分。咁所以同大家講句，如果親人走咗個7日，可以嘅話去做多啲善事，跟住要同翻個親人講，叫佢隨起功德。係啦，我哋分享功德俾你，你隨起我哋嘅功德，咁佢就會收到功德。咁而我都相信我家姐係去咗一個光明嘅地方，係好開心，會多謝你哋，再一次多謝你哋，好開心，多謝嘅朋友同埋同修，多謝你喺呢個節目度，多謝你哋。係啊，咁另外咧，等我諗翻起咧，我哋之前都有個同修個媽媽佢離開咗。其實有2個，我先講第一個啦。嗰個 Auntie 咧都曾經同我哋去過佛寺啦，佢又係突然之間離開嘅。後尾咧，我哋記得就係去師傅度誦經啦。我記得嗰日咧，我係遲嘅，咁佢哋師傅佢哋已經開始啦。好奇怪地，我一出 lift 就見到 Auntie 跪咗喺 lift 口出邊，即係喺個寺院嘅出邊。其實佢冇去過呢間寺院嘅，都係搬咗地方。但係佢真係應該係聽到有親人家朋友去誦經俾佢，去跟住個光或者跟住個能量去嚟咯。跟住我就同 Auntie 講，因為出邊嗰陣時冇人啊嘛。如果有人我都唔敢咁講，我驚人哋話我黐線。我話 Auntie 做乜唔入去啊？我話喂，入去啦咁樣。咁佢有冇入去啊？後尾佢有，但係佢喺門口嗰陣時係，我覺得好奇怪。一出到嚟嗰，其實我有陣時一打開門有人又好乜都好，如果我冇個心理備，我都會窒一窒嘅。但係後尾見到佢，咁點解唔入去啊？咁樣。咁我想知佢走嗰陣着啲衫咧係同平時一樣嘅係嘛？係佢係平時一樣，唔係人哋話可能話咩長白袍啊、黑色啊、咩紅色啊，即係唔係咯？即係一個好普通咁樣。因為我知佢已經往生咗嘛。如果我唔知佢往生咗，可能我會好似之前喺片場見到嗰個人，你做乜啊？原來後尾我片場嗰件事你未講嚇？片場嗰個我講咗未？唔記得。講呢個節目好似未講，等陣講。講埋呢單先。好，呢個 Auntie 一件事件啦，另外一件事件亦都係我哋一個同修啦。呢個真係我哋啱啱嗰時喺泰國做放生，突然間個朋友就收到家人嘅通知，就係媽咪突然間食嘢近親，就近死咗。咁跟住後尾就係佢好傷心啦，即係其實情緒都有啲控制唔到咁樣，好難過啦。咁但係就話喺當下嗰刻，我都覺得如果佢而家仲喺醫院係未往生嘅，其實梗係應該即刻飛翻去啦。但係我哋就主張仲有2-3日先走，你留喺度啦。我哋記得就叫佢留低幫佢收功德。佢留低咗幾日，我哋就一路同 Auntie 都做功德啦。咁我最記得有一日就同呢個朋友繞佛塔啦，跟住我就見到Auntie 啦，騎咗喺佢個膊頭嗰度。咁我淨係問個朋友，我話喂，你有冇孭過你阿媽咁樣？跟住佢話冇啊咁樣。跟住我就喂，你繞啦咁樣，叫佢專心去繞啦。後尾繞完佛塔之後，佢話好攰啊咁樣。翻嚟我都有先至同佢講，其實當下嗰刻佢媽咪真係騎住喺佢個膊頭嗰度，但係就係話真係收到，即係就算佢媽媽冇去過呢個地方，只要我哋用心去 connect 佢，去分享呢個愛嘅能量啦，分享呢個功德俾佢，其實係收到。係啊，好似我哋有另一個朋友啦，一齊去咗泰國啦，今年，跟住佢都話聽到佢媽媽叫佢名。係啊，我記得嗰日佢喺度繞緊塔，跟住突然間行過嚟，攬住我喊，我以為佢做乜嘢，跟住我話calm down，叫佢冇事嘅，冇事嘅，OK 嘅，好嘅，咁樣我哋應該同佢講，如果佢覺得呢度舒服就留低啦。咁佢真係感受到你俾佢嘅嘢，佢都俾你知道佢真係嚟咗，跟埋你嚟咯。係啊，師傅都講過，其實我哋人咧睇唔到
咩叫功德，咩叫福報。師傅話，但係你一死咗就要即刻睇到，即刻知道。咁所以咧，走人嘅時候我哋夠光啦。咁我哋如果個心又諗起往生嘅家人，會 connect 到佢哋，佢哋會過嚟同我哋隨喜。係啊，咁所以其實每一次我哋參加法會啊，或者一啲祈福活動又好啊，包括我哋有打坐噶啦，咁我哋都會去打完坐之後都會去回向功德啊，俾佢哋啦咁樣啊。可能你覺得誒係咪真係有用㗎？可能有好多人質疑啊，又或者啲人曾經亦都會講打坐會唔會有危險啊咁樣。呢啲第時我哋都可以揾法師答大家又好，點都好。其實我覺得有冇用？咁其實出面坊間叫你燒嘢，你都覺得幫到，點解你唔試下自己去幫下？應該咁啊！你係乜都唔知嘅時候，咁人哋話呢樣好，你覺得啊好似都係好好。嗰陣時唔知道，原來我哋所有用嘅嘢都係其實我哋自己累積翻嚟嘅功德，我哋累積嘅福報去。你就算發個願，你跟住阿 A 大師、B 大師、C 大師，全部都係用我哋嘅功德資糧去換。係啊，好似就係、譬如泰國一個好出名嘅咩面佛啦吓，咁其實好多人話去到嗰度拜都好靈噶嘛，係咪先？咁其實你去到對住嗰個佛拜又好，或者對住任何一個廟，一個黃大仙又好，車公廟又好，佛陀都好，其實當你個心真係靜落嚟，好誠心去求一樣嘢，而你個福報啱啱夠嘅話，咁嗰樣嘢一定會成功。就等於即係我同你講呢樣一定靈嘅，你會好誠心啊？咁你就個心好專注。咁其實我哋平時都可以咁樣做啊，諗翻起自己做嘅善行啦，跟住好誠心咁樣，佛又好，黃大仙又好，去求一樣嘢，發願啦，許願啦。咁如果你個福報係夠嘅，福報意思就係功德就好似錢啦，銀行儲嘅錢。咁如果你求嗰樣嘢，可能係需要100蚊嘅，你個福報啱啱儲夠100蚊，嗰個願力就會幫你令到嗰件事去成真。係啊，所以其實就話啊，如果你哋話啊冇喎，或者可能好唔覺意聽到我哋嘅 channel 啊，佢哋話誒我都唔信呢樣嘢，唔信嗰樣嘢啊，都冇問題嘅。但係你聽喎，係咪？咁你都可以試下，你有咩事嗰陣時好靜心對住個天去，用自己嘅能量同佢換，自己嘅功德資糧去同佢換。因為我哋能夠做到人，我哋一定係有功德嘅人，我哋先至嚟到。係。不過當然啦，如果你再加埋善行，咁個功德會更加好啦。如果唔係點會係我哋成日都邀請大家去收功德呢？哪怕係少少都好。有陣時啲人可能話：誒唔好意思啊，其實有陣時隨喜唔係一定要你好多錢，但係睇你哋個發心咯。師傅都有講過，同埋你要相信你做嗰樣嘢係善行咯。係啊，唔係話求其咁樣。好啦，你叫我俾就俾啦，俾20蚊你做福啦。即係如果你係敷衍我係冇問題嘅，我哋照同你做，但係你係唔明咯。係啊，你唔明變咗你都唔會用到個能量出嚟，嗰個力量出嚟咯。好啦，講翻頭先你話片場係咪？係，我想聽下呢個故事。啊，係啊，嗰個片場咧就係我以前做 production 啦，片場咧通常都會有個廠長嘅，咁叫做清哥啦。有一日咧，差唔多拍完嘢嗰陣時，咁我要去執好啲道具啊咁樣，咁我離遠咧就見到阿清哥，我就嗌佢喎。清哥，但係佢又唔睬我喎，因為我喺個女洗手間出邊啊。佢又唔睬我喎，跟住好，點解唔睬我？行到出去我就再同啲 crew 講啦，我話：哇！我啱啱見到清哥嗌佢又唔睬我，跟住佢哋反應就好驚啦。跟住佢同我講，清哥已經走咗㗎啦喎。走咗幾耐？應該走咗唔係好耐嘅，基本上1年都有好幾次喺嗰個片場拍嘢嘅。但係因為我唔知啲 crew 好驚咯，梗係驚啦，大佬嚟㗎嘛，見到佢。係啊，反而啲 crew 係好驚。點解我會見到？因為我又唔知啊嘛。啲 crew 唔知你見到㗎嘛。係啊，後尾就好多慢慢都知啦，包括老闆嗰陣時。知道你嗰啲人咧，會成日都望住你嘅眼神，好似我。其實去到邊都話：咦，好似嗰邊有啲唔妥喎，望到朱子嘅眼神，咁我就即刻避一避。咁其實周圍都會有嘅，咁但係就話啊，原來可能死咗嘅人，我見到我又唔知佢死咗，因為真係好似人咁樣嘅啫。咁即係變咗個清歌本身好新鮮啦，係嘛？係啊，好新鮮。咁所以你就睇唔出咯。係啊，因為嗰陣時我喺片場有陣時工作嘅期間啦，有陣時等緊嘅期間啦，有陣時冇乜特別，我都會打坐，或者可能會同佢講啊，你俾1個鐘頭我，咁我就會打坐。其實打坐嗰個感覺都會感覺到周圍嗰啲眾生嘅，我就冇話好似人哋咁樣去啲陌生地方，我會驚打坐，我就冇嘅。不過反而如果你話喺一個戶外嘅地方咧，我反而驚可能有狗啊乜嘢嗰啲，咁我一定會有即係可能有朋友把守住啊，或者嗰個真係安全，我就唔會驚其他嘅眾生啦。因為我只要覺得自己只要持正念啦，咁有一個好光嘅能量去保護我就得㗎啦。
就好似我都聽法師講過啦，譬如真係去戶外打坐啦，我哋可以揾一個你自己跟開嘅導師啦，或者一啲叫做大師啦，去保護你咯。即係你可以覺得佢哋放大咗包住自己咁樣，我哋就坐喺佢哋入邊打坐咁。即係可能人哋可能拜觀音嘅，你可能諗係啦揾觀音啦住自己坐喺觀音嘅腹部裏邊，等佢保護住你啦。其實都係一個好方法嚟嘅。咁所以其實打坐係無時無刻都可以打，唔會話因為係夜晚咁就唔打啦。係啊，嗰陣時啲人話12點就話唔打啊，咁樣我都覺得好奇怪，12點唔打，有陣時靜嗰陣時打仲更加好。係幾時都可以打坐。係啦，之前頭先你話咧，見到朋友嘅媽咪啦，喺佛堂出邊唔敢入去啦。咁其實係咪會有啲咩土地啊，或者有啲門神啊，所以佢唔敢入咧？其實因為我哋嗰陣時嗰個佛寺就唔會有呢啲嘢嘅。咁但係喺我以前未認識南傳佛教嗰陣時咧，我其實真係跟個高人話俾我哋聽，我哋要拜土地公公。土地公公係每個屋企都有定係邊一度有啊？嗱，門口嗰啲土地我就唔係好知係點樣啦，因為嗰陣時就算我認識高人，我自己屋企門口都冇擺呢啲土地嘅。咁但係咧，我見到佢叫我哋去擺土地嘅時候咧，就係去某一個寺院裏邊嘅土地廟啦。咁然後拜土地公公、土地婆婆，但係佢哋咧就唔係我哋見到咁，即係就算你真係見到個土地嘅真身啦，咁我覺得會唔會係唔同地方有唔同嘅土地公公、土地婆婆，我唔知。即係點啊？真係有個公公婆婆啊？係啊，佢哋好細粒嘅啫，即係可能係得小矮人嗰啲？係啦，真係好細粒嘅啫。咁佢哋係人嘅身樣定係好似小矮人嗰啲肥嘟嘟？係好細粒嘅，但係佢哋真係好古裝嘅喎，唔知係咪佢哋土地公公嗰個長相，佢哋嗰個像係咁樣，佢哋變咗出嚟嗰個款係咁樣嘅，佢就唔係話係人係古裝扮相嘅咁樣出嚟。咁你淨係喺嗰間廟見到，你有冇其他地方見到呢啲土地？有陣時去到其他地方都會見到類似咁，又係咁細粒，咁我知道土地嚟嘅咁樣咯。咁你喺咩地方見到啊？冇話特別過，見到佢就見到，即係我冇乜點留意係點樣，反而去到廟嗰啲咧，我就會見過啦。即係等於之前人哋話黃大仙，其實我都見過，我係一個黃大仙係有乜嘢啊？黃大仙咪着住個袍咯，真係黃大仙啊？係啊。人哋拜嗰個黃大仙，會唔會佢呢個長相係因為係我哋因應翻我哋人嘅意識認識呢個長相去出現咧？咁我嗰陣時喺一個杯嗰度見到佢。即係點？我唔係好明。係因為我以前跟個高人啦，咁佢哋有啲聖物加持咗啲嘢喺裏邊。咁其實佢哋冇話到俾我聽嗰隻杯入邊有啲咩，佢就係叫我你睇下你隻杯擺落隻眼嗰度噏住，然後你睇到啲乜嘢，咁我咪係咁樣睇咯。咁我睇完之後，我點解有個黃大仙係點樣？係啊，呢啲杯我哋喺黃大仙嗰度加持過噶。咁我先至，咁奇怪嘅。咁即係喺譬如一啲佛寺嗰度、啲廟宇嗰度加持過嘅嘢，就可能有佢哋嗰個能量喺度咯。咁但係我嗰陣時，因為我好信我高人，但係我唔知啊。佢叫我睇隻杯啫嘛，睇隻杯點會有傷害咧？我咪攞隻杯擺喺隻眼嗰度睇咯。咁但係都冇傷害㗎嘛？冇傷害啊！不過咁講，我嗰陣時因為睇得太多天上面嘅嘢，佢俾我睇到嘅嘢咧，咁所以我其實好後生我就有老花。幾多歲啊？我嗰陣時都係偏早嘅，人哋都話：哇，你咁後生就老花啊咁啊！哇，好得意喎！睇到黃大仙喎。咁你去到黃大仙有冇睇到黃大仙啊？去到黃大仙我就冇睇到黃大仙。咁你去到黃大仙睇到邊個？我睇到好多善信啫，我又冇特別喎。你而家定我要揭下書諗下有冇咩特別先。我反而試過喺黃大仙廟就碌咗落嚟，即係喺樓梯跌落嚟咯。點解俾嘢搞啊？我都唔知啊嗰陣時，因為嗰陣時我係帶住個肚嘅，我就喺嗰度行樓梯碌咗落嚟，不過冇事。哇，好彩啫！係啊，嗰陣時都成尺碌，係咯，好大個肚。其實因為寺院即係逢親廟嘅寺啊，其實你覺得除咗有嗰度嘅守護嘅，其實周邊都有好多另外眾生噶嘛。黃大仙咁香火鼎盛就更加會啦。你諗下，我上集都有講過咩選蠟燭啊嗰啲，可能佢哋都係要人哋分享有呢啲嘢，佢哋。所以其實住喺寺院啊廟啊附近唔係一定話喂安全啊冇嘢，唔係嘅，其實可能仲多眾生。記唔記得嗰陣時我未住喺元朗嘅村屋嘅？係，你嗰度側邊嗰啲。我住喺我租咗2樓，跟住加埋個天台。咁有一次我就請咗 Gigi 同埋成班朋友一齊嚟我屋企唱 K 啦。跟住夜晚咧我就上天台燒嘢食，講鬼故。係啊，嗰次我好記得嗰次講鬼故嘅真係好 amazing。我哋個個坐喺地下，有啲仲挨埋埲牆嗰度。你哋一路講，仲講到興致勃勃，因為我哋已經係天棚啊嘛。
跟住嗰啲飄飄就已經喺你嗰個天棚嘅圍牆嘅好多啊圍住嗰度飄咗上嚟啦，咁樣有幾多啊？又唔係好多嘅，但係佢哋咪喺度聽我哋講我哋係古老定係新鮮㗎？啊，已經唔係新鮮嘅啦，佢哋嗰啲全部都咁，但係會唔會係嗰條村裏邊嘅都係眾生咧，定係點樣咧？你知嗰啲村好多祖先嗰啲嘢噶嘛？其實點解咁中意聽呢啲咧？係因為悶啦，定係好奇啊？會唔會有啲人可以喺我哋嘅留言度話翻俾佢哋聽？又或者眾生都可以喺嗰度留言話俾佢哋聽？睇到就驚啦！咁唔係嘅，佢哋可能去附喺一個人身體，然後打啲嘢俾我哋，等我哋知。哇，咁唔好，好驚！大家聽嗰時，大家即刻收線。其實我想揾多個，又係有陰陽眼嘅，一齊兩個坐喺度，會唔會睇到同一樣嘢？我諗未必嘅，因為咧，我以前當我跟個高人嗰陣時啦，係睇天上面嘅嘢啦，我未必一定會睇晒天上面咁成個畫面嘅，可能我睇咗一幅，跟住某啲人睇一幅，事後大家坐埋喺度講，砌埋一幅，係啦，就變咗一幅係好靚嘅畫面嘅。咁譬如喺同一個地方、同一個角落，會唔會睇到同一個眾生啊？嗯，呢個你有冇試過啊？咁就要各位聽眾，如果你哋都有陰陽眼嘅話，不妨同我哋聯絡一下，一齊做呢個實驗。哇，做呢個實驗啊，我哋要保佢嚟嘅喎。即係點啊？即係如果佢有乜事咁，我哋都要咁點算啊？咁我哋收拭目以待收唔收翻？其實應該咁講，我哋應該就係睇下我哋自己身邊嘅朋友，因為我哋有陣時大家一齊都有活動嘅時候，有啲人會過嚟同我講，Gigi，我啱啱見到乜嘢咁樣。因為其實呢個世界唔係淨係得我一個係咁，好多人都係咁。唔同嘅人咧有唔同嘅因緣可以睇到佢唔同嘅嘢咯。可能有好多坊間有啲節目啊乜嘢，佢哋就去做探靈啦。我又唔會做探靈呢樣嘢嘅。探靈即係去，即係你特登叫我話去見鬼嘅，我唔會咯。我都成日見咯，使乜都去特登見？咁但係有好多人好好奇噶嘛，又或者其實如果係你俾我見下咁啊，我就真係講真我好希望嗰啲人俾佢哋見下。我真係啊，我有屋企有個家人都係咁樣講啊。我真係你唔好亂咁講嘢啦。係啊，到真係嗰陣時，你接唔接受得到先？係啊，呢樣嘢都係要深思熟慮下。我平時都有打坐啦。咁我記得有一次我同個法師傾偈。我就話我同阿 Gigi 開咗個 channel，有講 hello 嘅。個師傅話hello 都有善亦都有惡嘅。跟住師傅就教咗我哋一樣嘢，就叫我哋都要回向，俾埋嗰啲護法天人。平時有修行開嘅，本身都有天人去保護噶，同埋分享埋喺天上面嘅導師。係啦，譬如可能佛陀啦，唔同嘅教派都有可能有啲信奉觀音嘅，你咪要將呢樣嘢係啊，我哋唔好淨係回向俾我哋往生嘅人，我哋都要將啲功德同保護我哋嘅天人去分享嘅。大家記住呢樣嘢。咁變咗咧，我哋嗰個光咧就會越嚟越光咯，可以。咁而呢個光就真係可以幫到我哋，亦都唔使OK 冇嘢嘅。係咪真係冇嘢？你真第二次咯喎！冇嘢啊，真係冇嘢喎。使唔使再？唔緊要，我啲咳得嘅。咁所以其實就係話好多人都會話你話乜嘢？你話乜嘢？有水喺度，有水就會喺嗰度後邊。OK， 喺我哋錄音嘅期間，我哋突然間要做一啲分享。係啊，其實真係好得意嘅，佢哋好中意聽係嘛？係啊，真係好得意，真係好得意。其實應該咁講，好多人都可能好驚啦，可能但係我哋已經覺得冇乜嘢。我哋做呢個 channel 都係想幫大家，想幫眾生，等到啲人明白點樣去幫你哋，真嘅。幫到我哋自己之餘，又可以幫到你哋啦。不過呢一個講出嚟俾大家朋友聽，都希望大家真係唔好驚咯。即係有陣時我哋真係去分享多啲俾佢哋啦。咁因為佢哋真係唔會害我哋咯。係啊，我哋下集再講。好，歡迎大家收聽 Talk Talk Hello Channel，拜拜。